望住爹哋講先。呵護你啊！你哋緊唔緊張啊？依家緊張。緊唔緊張啊，細佬？好啦，我哋要落啲麵粉先。嗰個落，我哋要5個 gram 嘅麵粉。媽咪跟住到我落。好。一個。我哋落少少先啊，咁咪多仔咧，就好麻煩㗎。一個啫。哎呀，哥哥你太慢啦。咁咪得 OK。呢個幾多啊？3啫喎，係咪啊？就再落多少少啦。咁樣。仲4啦，我哋要幾多啊 ？BB 你記唔記得啊？嚇？5咪啊佢。就係呢個哇多得滯啦，少少先。OK， 5咪啊？嚇？呢個擺翻落去係啦。你喺度做咩啊？跟住呢個咧，我哋俾擺低先。係啦。跟住用咩㗎？呢個 OK， 細佬，我哋落40 gram 嘅糖，要40喎，要指到40，話俾媽咪聽啊！到，要40未啊？幾多啊？依家？幾多啊？我再16。6。我哋要40。好，呢個幾多？40都未夠喎，係咪？呢度咧9。我哋要幾多啊，細佬35咪啫。35就差唔多啦。我哋41啊，唔緊要啦，多1個 gram 唔緊要啦，調少少啦，我哋再好冇？